父母肯為仔女撐腰咧，仔女先至可以挺起胸膛咁做人㗎。如果你想個仔女有底氣嘅，家長一定要識得撐腰。具體咧有以下嘅幾點嘅。一，如果人哋問你個仔要佢心愛嘅玩具嗰陣時咧，唔好逼佢去分享，要聽佢自己嘅意思。如果佢係唔想俾嘅，你就唔好強迫佢啦。二，同其他家長傾偈嗰陣時咧，千祈唔好貶低自己個仔啊，淨係讚人哋個仔咧，呢一樣嘢係會好傷佢個心㗎。三，仔女同其他小朋友有吵鬧啦，對方家長上門，你唔好跟住一齊鬧，你要先同仔女企埋一邊面對問題先。如果係我哋自己仔女出錯嘅，就一齊去道歉；如果係仔女被冤枉嘅，一定要查清楚個情況，唔好為咗自己嘅面子而委屈咗自己個仔女啊！亦都唔好逼個仔女去扮懂事喎。四啦，有人當住你嘅面去鬧仔女嘅時候咧，你要即刻攔住，並且咧要同對方家長講，唔好意思啊，有事同我講咗先啦。仔女如果有問題嘅，我自己嚟教啦。五啦，仔女喺學校被老師鬧嘅，你唔好一味話老師講得啱啊，呢個仔呢真係唔得嘅咁樣。咁樣咧會抹殺咗仔女嘅優點嘅。只有唔盲目否定個仔女，佢先至會有自信同埋安全感，會知道爸爸媽媽係愛我嘅，會一直撐我腰嘅。